大家好！11月份嘅有機生活又同大家見面啦。大家而家梗係見我唔到啦嚇，專登啊揾個背脊得住個鏡頭等我行幾步行前啲先轉身大家睇下我個樣。係咪同過往靚靚仔仔嗰個樣係好唔同咧？係嗰個印象嚟嘅啫嚇。老實講好多人而家講起龍炳基譚玉英各位過往430穿梭機嘅主持人係嘛，都係個印象仲係好似好後生喎定？其實個個年紀都大㗎啦講穿。都唔使話係秘密㗎啦，係人都知道，我哋個個都過咗60㗎啦。咁過咗60個樣可以係點咧？嗱，大家可以睇下啦。龍炳基其實可以係咁樣嘅須都有專登長嘅呢匹須係白色嘅喎，真係白喎，同啲頭髮真係襯翻嘅喎唔係染㗎。嗱，咁點解咁咧？其實係一個開場白嚟嘅。咁最近大家如果稍為留意下，都知道我好多，即係我哋好多嗰啲師兄即係訓練班嗰啲第一屆第二三四屆嗰啲啲同學仔啦就相繼去遊埠，一去遊埠就唔翻啦，係咪？咁所以咧就想講俾大家聽。我個樣咧就而家可以咁嘅，如果有啲咩角色嗰啲同學仔去咗遊埠喎，唔得閒翻嚟㗎啦，唔會翻嚟㗎啦，咁所以咧可以諗下我講下啫，遲啲真係會翻嚟，不過咧就唔係翻嚟即係拗撈，不過翻嚟咧即係希望大家即係咁啱喺街見到就唔好再大聲嗌基仔咁樣基佬都得或者基叔都 OK 咁係咁啫，唔想咁尷尬嘛。大聲一聽到有人大聲嗌喂基仔喎，咁基仔咦哇伯嚟嘅喎，個個眼望望唔好啦係嘛。另外有一個原因嘅，咁就因為最近又睇到一啲報道啦，有位朋友啦，即係同我啲年紀都咁上下嘅啦，或者大我少少啦，咁就係有一個製作有一個 project 完咗之後咧，就話食嗰啲叫做咩收工殺科器嘅飯冇叫佢，咁有少少唔係幾開心。咁其實老實講以前我哋叫呢啲慰勞宴AA 即係個製作統籌帶埋嚟，喂龍炳基幾時慰勞宴咁樣？好多時候我哋都渣低就打個電話，哎呀唔好意思嗰晚咧邊一組咧要開工咁樣，我哋睇下可唔可以趕到嚟啦，趕唔到就唔好意思啦咁樣，都盡量推唔去㗎。咁老實講嗰啲飯去到我哋嗰啲一般嘅工作人員，實在真係食一餐㗎咋咁但係呢一個慰勞宴實在嘅目的咧，係一個宣傳嘅，就叫啲記者或者通知一啲即係傳媒啦，咁等佢哋講下，喂呢套劇或者呢套戲呢個 project 咧就完成啦，咁幾時又準備出街點，即係有個 topic 有個話題，等大家留意住到時咧一出街嘅時候咧就多啲人關注下，或者收視會好啲之類咁嘅啫嘛。實在食嗰餐邊個冇飯食老實講，咁所以咧唔需要唔開心嘅。以前經濟好或者電視台即係無限風光嘅時候，10歲啦食餐飯賺咁多冚得翻嘅。但係而家唔同喎，係人都知道而家經濟係點樣慳就慳啦。咁一個製作至少都100幾人嘅，咁類似我哋啲咁嘅 level 嘅，起碼你有70-80個啦。咁如果 cut 到呢70-80個70-80個嘅人嘅 budget，咁就係一嚿錢喎。咁但係一間公司一年開10幾20套嘅製作，咁10幾20個就變成嗰嚿錢就會大好多㗎咯喎，
慳翻佢喎。咁另外一樣嘢，間公司咧而家咧就係人都知㗎啦，因為上市公司嚟㗎嘛，你每年咧都有個報表要公開嘅。咁大家都睇到蝕錢就梗係要開源節流㗎啦。咁開完就唔使諗啦。呢個時候咁節流，咁又係呢啲咯，呢啲着眼咯。咁仲有一樣嘢，真係節到，其實對間公司同埋對我哋啲做嘢嘅人我而家唔做啫，遲啲可能有得做。咁都係一件好事。點解？唔係冇兩隻手，一隻手啫。過往香港最高峰嘅時候電視台廣播道係叫做五台山其實係電台加埋電視台嘅。實際電視咧，好似應該唔計香港電台嗰啲電台啦嗰個電視部嚟嘅啫3間。咁收尾一路堅持住就係2間。早一段時間咧就得翻1間而家就好似叫做啦炸底仔叫做2間。咁但係問題就係實情可以養到藝員嘅電視台咧，真係得翻1間。如果連呢一間都唔講啦咁就我哋冇得玩，唔係冇得玩揾食而係即係當大家都係想做戲好中意做戲，揾機會做戲，愛嚟呢啲好有表演欲嘅純粹係玩嘅啫，娛樂性質冇賣嘅咯。呢間都執埋咯，咁邊個仲開啊？冇人開，咁就好似龍尾基咁嘅咯拍有機生活嘅咯。我就叫做阿基就有機生活啫。咁如果陳大文點算啊？有文生活。